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日咧，我用嘅道具咧就唔同啦。我拍片之前咧就好耐之前嘅事啦，因為我嗰陣時要考試啊。咁你而家考完咧就可以開始拍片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咧介紹嘅咧就滑板啦。咁咧，我都係講多一句，講咩好咧？係鬼知啊！求其啦。我而家用嗰句咧，即係自拍神器嚟嘅，你知啊？用嗰嚿嘢咧，平時咁樣用把刀仔咁樣放喺依度咧，跟住咁樣擺部電話喺依度咧，唔係太好噶嘛。咁樣嘅話咧，阻住我。咁咧，之後做呢個自拍神器咧就好好咗啦。咁咧，而家開始啦嚇。我會知嚿係咩公仔嚟嘅，我二姑媽買俾我嘅。咁咧我就唔知幾多錢嘅，係啦，好耐冇玩過啦，好耐之前嘅事。我而家咧就影下佢啦，一陣間再見。好啦，大家咧，咁咧就我嘅滑板啦。嗱，你喺呢個鏡頭望咧，佢係好細塊嘅，但係咧近距離望咧係好大塊。見到嘛？如果知道呢個係咩公仔嘅人咧，話俾我聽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用唔俾你哋睇，等我準備好啲道具先啦。咁咧，而家我阿媽同埋我阿爸、我家姐嗰啲全部都放喺度，咁咧我就可以自由咁樣使用呢間屋企。如果我預告下啦，聽日咧我阿媽咧就會買啲新嘅爆薯糖俾我啦，咁啊下次先拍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嚇。咁樣用，咁樣咧首先咧基本上咧都係咁樣踩㗎啦。首先如果咧你用左右腳企喺前面，一定係前面㗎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係左腳咧踏喺前面咁咧，咁樣咧就要用右腳咁樣推自己喺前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好似我咁樣咧，用右腳踏喺塊板嘅呢度咧，就用左腳呢度滑，跟住咧大概滑兩腳咧，你就可以滑到成個廳嘅大小。但係如果你係富豪嘅話咧，咁咧可能你踏10幾步先可以去到你嘅廳，大概就係咁。好啦。今日嘅片到此為止啦嚇，都係記住我聽日會拍啲咩啦嚇，拜拜。